麻甩佬，你起晒槓咁做乜嘢啊？可惡，失敗咗添！哇，好貴噶喎！你明知係貴嘢又唔早啲講。你都冇問，我點知你唔識啫？唉，算啦，唔係講緊呢個話題噶。知唔知點解我要做低你啊？我靚咯？唔係啊，啱啱相反，就係因為你太樣衰啦。我樣衰點會啊？你梗係 short 咗啦。我覺得我靚過欣宜咯。靚過欣宜唔係好事嚟噶，況且你絕對靚唔過佢啊，八婆。我靚唔過佢？你講真定講假啊？你想點啊？你睇真啲啦，我都唔係咁醜樣嘅啫。你慳啲啦，核突婆，咪以為我會轉態得噶？死開啦！翻去要洗眼啊！黐黐地。Oh my god！拍緊戲啊！竟然喺度俾我碰到一隻 alien 喎！黐線，拍你條命！唔使怕走喎，幫我簽個名啊！我好中意睇外星人系列噶。人嚟噶，同我捉住佢！竟然有人可以樣衰到成隻外星人咁，真係咩人都有啊！見到佢個衰樣，實會發惡夢。捉唔到佢啊，王子！咁鬼醜樣，捉嚟鞭打都嫌咗定啦！錯晒啦你哋，我梗係唔會咁蠢自己喐手鞭打佢啦。我已經有更好嘅方法令到呢隻怪物從此喺地球上消失。當然，如果可以嘅話，我都希望永遠唔好再見到佢。後來白雪俾一班小矮人收留咗，連小矮人都冇辦法頂得順佢個樣，所以趁佢瞓着覺嘅時候，偷偷地困住咗佢。雖然佢哋冇辦法消滅佢，但係都默默咁等待，希望會有奇蹟嘅出現。點解命運要咁殘酷？我最唔想見到嘅女人，居然咁啱喺呢度俾我見到佢。佢真係好樣衰啊！佢究竟叫乜嘢名啊？叫白雪。雖然我哋都覺得佢好醜樣，但係你都唔好咁直接啊嘛。白雪，白雪呢個名真係好難聽，好難聽啊！我可唔可以掟佢落山？咩話？掟佢落山？你哋冷靜啲啊！我想掟佢落山，係唔想佢個衰樣會嚇親其他人咋。你睇下佢真係樣衰到冇人有啊！我真係睇到兩眼都好想嘔啊！一定要將佢掟落深谷，先唔會俾其他人見到佢個衰樣噶。其實你都講得好啱嘅，王子。我哋一早都想掟佢落山噶啦，只不過我哋唔夠力抬佢埋山邊啫嘛。俾佢掟啦！你掟啦！多謝你哋啊！只要我一搵到地方掟佢落去，我就會即刻話俾你哋知噶啦。等你哋以後唔好接近嗰度啊嘛。人嗌掟佢落山，一定要有咁遠，掟咁遠啊！你哋知道嘛？